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antha 啦，而家喺 IKEA，咁咧就買緊一個咁長嘅大哥係咩嚟啦？就係櫃啦，咁我影下個石頭係點樣識佢。石頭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咧，至於我會將我嚟擺啲乜嘢咧，就陣間就同大家揭曉。開咗啦 ！Hello， 好熱，好凍，好凍，然之後好攰，因為咧我哋今日咧要將呢個櫃啦擺入架車度啦，然之後咧又重啦，跟住我哋係唔知點樣擺啦，最後我哋終於研究到呢個方法就係咁樣擺，然之後我要坐呢度啦，好攰啊！為咗某人嘅新屋，攰死我啦！好啦，陣間再見啦。呢就係我哋屋企嗰個走廊啦，咁咧。我哋咧就好努力咁樣推緊呢嚿嘢，但係咧係推唔到，因為好重咯。我哋發明咗個方法咧，就係咁樣啦。好重啊！哎呀！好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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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努力啦！好攰啊！望住我哋，仲要望鏡頭咧，係咪人嚟噶？係啊！努力，努力，做到啦，做到啦！好重！到我啦，到我啦你，拜拜啦！好攰啦！我哋擺張門口啦，咁我哋諗住肢解，然之後就搬入去，因為好污糟啦。咁開始。咁咧，而家你就將佢肢解咗，跟住搬入嚟啦。咁喺屋企就齊。好啲。咁而家咧就睇下我哋呢個案發現場，呢個兇案現場。咁究竟 IKEA 啲嘢係咪真係咁化學嘅咧？咁樣咧就係我哋嘅櫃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個櫃係有代價㗎。呢個代價係咩咧？就請大家過嚟睇下啦。我做睇呢個櫃嘅時候，原來最貴最緊係爹哋咯。過嚟啊！首先咧，呢個代價就係我描繪下啱啱嘅點樣發生兇案啦。就係咧，我哋啱啱睇呢個嘅時候，佢無啦啦嘣咁樣，然之後就成塊嘢炸咁跌咗喺嗰度啦。然之後咧，第一樣嘢我哋發現咧就係佢割花咗個琴啦，係好明顯有個痕，影唔影到啊？白色痕喺度咯。影唔到啊！跟住好啦，然之後最慘咧就係我哋嗰張台咯，係崩咗，然之後碎晒咯。咁咧，我哋係為咗一個80幾蚊嘅櫃，係打爛咗呢個台，同埋刮花咗我個琴咯。which is more costly， 就好有代價。咁咧，呢個櫃我嚟做咩嘅咧？咁結果咧就係我嚟咧將我啲 mon 將佢擺入去啦。咁呢個 mon 嘅 new house 咧就真係超貴。係啦，我將佢擺完啲 mon 入去之後咧，我會再同大家再錄多一次啦。Hello， 咁咧見我一身咁樣嘅睡衣打扮咧，咁就係我喺屋企啦。咁我做咗咩咧？同大家打招呼先啦。Hello， 我係毛毛啊，大家好。咁咧我就係同咧我啲 mon 咧起緊佢哋嘅新屋啦，呢個工程進行緊。咁咧大家見到啦，就係有呢啲咁樣嘅盒啦，細盒有6個，同埋咧有呢啲大盒，係啦。咁咧我哋陣間咧就會將佢擺入去呢個咁靚嘅玻璃櫃，咁大代價嘅玻璃櫃入邊。咁咧然之後咧就會俾大家睇下佢哋嘅新屋係點樣樣㗎啦。噔噔噔噔，呢個咧就係我 mon 嘅新屋啦。咁咧你見到有好多隻唔同嘅 mon 啦。咁咧我就將佢分門別類啦。咁啊可以開門俾你睇。咁咧第一層咧就有第一代 colour 啦，呢度 colour 嘅 mon 啦。第二層咧就有太空仔啦，佢哋兩個啦。第三層咧就係第二代嘅 colour 啦，colour 嘅 mon 啦。下邊咧呢度呢一層咧就係全層都係 Christmas 嘅聖誕老人啦、鹿仔啦，同埋兩個着住
冬天衫嘅，跟住呢兩個就係 classic 嘅，然之後呢個都係 colour 嘅，之後呢個咧就係骷髏骨頭啦嘅一 set 3個啦。下邊咧就係、又係好 rock 嘅 Monchhichi 啦，咁呢個就係學生妹啦。然之後呢3個咧就係、好 sporty 嘅 Monchhichi 啦。咁下面咧呢度咧，因為都唔知塞去邊啊冇位，咁呢度 colour 啦，同埋 Cinnamoroll 嘅 Monchhichi 啦，之後呢個都係 Christmas 嘅。然之後呢兩個咧就係、即係日本服嘅 Monchhichi 啦。咁大概咧就係、咁樣啦，因為呢個就係我嘅 Monchhichi 小學衫，係咪好靚咧？